大家咧有冇覺得坐飛機一件好恐怖嘅事？我哋啱啱真係，好恐怖，好驚啊！廣州落大雨咧就 delay 咗班機喎。部飛機有氣流啊，好震。然後一部手機係冇喐過。突然想起父母，搖得好厲害。我第一次坐飛機搖得唔犀利，好鬼死驚！我停止一切客舱服務。好驚。睡得真香。而家先1個鐘，我仲要驚到2個鐘。所以我自己咧，其實真係好鬼驚坐飛機嘅。呢個熱狗咧變咗凍狗啦。反正我唔知道空姐嚟安慰緊我啦。佢係有一次仲恐怖嘅，上下咁癲，飲啖啤就壓一壓驚。真係攞第二個嚟壓驚。心態放平穩，我哋都要做一個安逸嘅人。人生就係咁樣，日夜咁捱，你咪好辛苦咯。但係你又唔會覺，係啊，辛苦中係快樂過咗。花晒，我結咁就花晒啦，唉，真係仆街嚟嘅。唉，結花都冇所謂啦，命仔保住咗就得噶啦。今日有驚無險啊，真係諗翻起都有啲驚啊！